心瀝血，做咗好耐啲嘢，我準備咗好多功夫。你哋去到邊都淨係見到嗰張相。嗱，我算數啦，我張相當係嘅嚇。我見嗱，你哋見到張相我當係㗎啦嚇，我唔理你㗎啦，我話知你。等下先，你見到先。啊，攝影師可以啊，兩位攝影師可以要停一下。如果我說話的時候不要拍，因為我說的話不能別人知道的。你錄起來我就沒命了，知道沒有？所以不要拍。我跟團友的秘密，你錄起來我都沒命了。點解咧？嗱，我啲普通話真係好普通㗎。咁你哋聽到笑咧，我都安慰啲，即係證明你都知我講緊乜㗎嘛。好啦，嗱，我就首先叫佢上菜先，大家一路食一路聽我講，因為咧有掌聲啊！喂，我有粉絲喎，真係開心死我啦！同事對。我哋清冷靜先，等陣先。清邊嘅同事，麻煩咧，我哋嗰個攝影嗰個係咪我哋自己嗰個？我哋自己攝影嗰個咧，阿 Vicky 咧係咪度？你快啲叫佢翻嚟先，因為咧，你幫手錄。嗱，我竟然有粉絲啊！即係我衰啲咁講，唔係女神出事我都冇呢個機會所以我話唔好錄住咯，唔好錄住啊！陣間你俾翻佢睇我唔掂，我仲唔廿問廿冇啊！而家喺度，我仲喺度鬆毛鬆翼啊！真係係咪先？嗱，好啦，咁我而家專登就叫佢錄嘅，錄一下，我扮下嘢，我就話俾阿雨晨聽，嗱，即係好彩我唔出道啫，我出道你冇㗎啦，哇！未錄啊，錄緊，冇俾佢知啊！成件事係啊，我冇乜鏡啊，佢話穿窿啊，等我唔好望鏡嚟一次。咁我一講完，大家就俾啲反應，哇！陳老闆萬歲！你等我威一次啊！因為點解咧？嗱，先講個好消息俾大家聽先。雨晨喺今日晏晝嘅1點鐘咧出院啦，好開心嘅。咁咧就我估我同大家都一樣啦。呢幾日咧，即係我唔知係做緊生意定翻工嗰啲咧，全部人都魂魄唔齊嘅。即係啲老闆見到你係神粉咧都頭痕嘅。佢入醫院關你咩事啊？但係你又唔明白我哋嘅心態。哇！我哋5文見7拍啊係，即係我陣間咧嗱，真係好彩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我而家喺呢度咧有1個鐘頭，就係你哋食飯嘅時間，我可以為所欲為，我中意做乜都得，所以咧我詐地就攞住支咪唔放㗎啦，我要1、5、10講晒成個古仔俾大家聽㗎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咁我哋呢個錄影我哋嚟一次瘋狂啲嘅，因為咧即係如果我出道就冇雨晨，好彩我參加中年好聲音，如果我參加咗就冇佢份㗎啦，仲話第2名啊，仲話亞軍啊，想創你啦！自我陶醉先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再嚟一次，3丁嘅朋友你哋好，我哋要參加陳樂華演唱會啊 ！OK， 得啦，贏咗啦，今晚得㗎啦，贏咗啦，掂曬㗎啦，我今晚都唔使瞓㗎，笑到瞓唔着㗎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哋頭先睇到好啦，你哋冇錄影就好啦，佢嚟到我就鵪鶉㗎啦。我話俾你聽，我都睇下時間，我仲冇幾多時間可以鵪鶉，即係話我仲有少少時間，我差唔多要扮鵪鶉㗎啦，即係佢又唔知咩叫鵪鶉啊嚇。好啦。